好似未俾大家睇過我啲四星樂可，今日 show 下俾你哋睇先。有大好多盒拼圖，有一個我睇出面我而家攞。但有一張 P 卡，先睇 P 卡先。呢張係嗰個佛啊少年期啊，聽人哋講呢個推打到9條狗嘅喎。呢個嬲係自己合拼合出嚟嘅，有呢張巴達克。孫悟空超晒4，就到呢個達洛特Secret 嚟嘅，有呢張扣氣布，悟空嘅超藍啊，流星啊，有到達洛德嘅超晒4嘅突破界限啊，到呢張達列斯，勁啦呢張，到呢張英雄卡。最後呢張啊，悟空係超藍大選嘅合體嚟嘅，唔知道有冇人有嗰張比達呢？呢啲卡都可以換嘅。嘿，下次記得睇我嘅影片，記得訂閱，拜拜。